歡迎翻嚟上界中環。我哋今日同大家探討心血管疾病。咁啊，Dr. Lee 啦，你頭先咧就解釋咗呢個心臟病啦，同埋呢個 cardiac arrest 係咩嚟嘅，即係心臟驟停。我想問下啦，仲有一個咧就常見同心血管相關，就係呢個中風啦。咁中風嘅症狀又係點嘅咧？咁中風咧都可以係血管嘅問題嚟嘅，咁因為即係個腦部嘅運作都需要有足夠嘅氧氣啊，足夠嘅血去到先可以運作得到。咁中風嘅症狀咧同心臟病唔同，咁會都係啲即係影響到個腦作用嘅症狀。咁我呢度有幅圖咧係俾大家睇下嘅。咁有個中文嘅用語叫談笑用兵，就可以嚟幫助我哋嚟到去記得中風嘅症狀嘅。咁談係咩咧？談即係話即係講嘢啦。咁如果係見到譬如你嘅屋企人啊、朋友啊、老人家咧，佢突然間講唔到嘢，或者佢表達能力突然間差咗嘅話咧，咁呢個有可能係中風嘅跡象。咁如果個嘴歪咗咧，會唔會係？係啦，冇錯，嘴歪咗都係。咁啊，所以就係笑啦。咁如果係譬如佢笑，你叫個老人家笑，咁如果你見到佢譬如一邊面係唔平衡嘅，一邊高啲、一邊低啲嘅話咧，或者佢嘅表情兩邊係唔平衡嘅話咧，呢個都可能係中風嘅症狀嚟嘅。係啦，即係笑嗰陣時變咗唔對稱咯。唔對稱係啦，面部嘅表情唔對稱係啦。咁用咧就係話即係用手或者用腳一邊身用力用唔到力咧，咁都可能係中風嘅症狀係啦。咁兵咧就話如果有呢啲情況嘅時候咧，就趕快打911嚟到去揾援兵啦。咁因為如果遲咗嘅話咧，有啲好有用、好有效嘅治療方案咧係用唔到嘅。哦，咁就通常中風咧，就我知道要喺某一個時期內即刻 call 911，即刻有人嚟到咧，就其實係救得翻嘅。咁嗰個時間係嗰個 time frame 有幾多咧？嗰個通常如果係講緊譬如一啲特效藥嘅話咧，咁大部分醫院咧都可能係4至5個鐘頭嘅時間。即係4至5個鐘，即係所以就如果屋企人突然之間發現呢個老人家好似唔妥喎，或者佢突然之間即係唔得啦，開始咁就即刻要 call 911，就仲嚟得切嘅4個鐘頭。係啦，遲咗嘅話咧，就可能即係本來可以用嘅藥或者治療咧，就變咗用唔到啦。哦，所以就即係一定要即刻即係 call 呢個白車，揾援兵，揾援兵係救兵嘅，即係救兵。咁就咁啊講開咧，就所有疾病咧，大家都知道心血管疾病亦都好啦，就預防勝於治療嘅。咁麻煩 Dr. Lee 講下啦，你哋咧好似有個叫做 Life's Essential Eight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係啦，咁啊呢個美國心臟協會咧有個 Life's Essential Eight，就係講咗8個即係健康嘅因素。咁我哋逐個講一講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要食得健康。咁咩為之食得健康咧？就要有一個好嘅營養啦，唔好食啲唔健康嘅嘢啦。咁呢度有幅圖咧，就係介紹即係現時嚟講咩為之一個好嘅即係健康嘅食物。咁譬如食一餐咁樣啦，咁我諗中國人好多時都傳統嚟講，即係冇飯，即係冇碳水化合物咧，就唔叫一餐嘅。即係有飯先至一餐飯嚇。咁但係好似我哋成日話食飯一定要有飯咯嚇。咁其實咧太多嘅碳水化合物啊或者澱粉質咧都未必太好嘅。咁而家嘅建議咧就係一餐入邊咧1/4咧係啲澱粉質，咁係啲比較即係健康嘅澱粉質啦，譬如啲紅米啊、糙米啊，或者係啲 whole wheat 嘅麵包啊、意大利粉啊，呢啲都可以嘅嚇。咁但係一半嘅餐咧都係啲蔬菜或者水果類。係啦嚇。咁你留意咧，蔬菜水果咧最好越多顏色越好。咁你見到呢幅圖咧，有好多唔同嘅顏色。咁譬如番茄係紅色啊，菜係綠色啊，番薯係黃色啊。咁可能有啲士多啤梨又係紅色啊。咁啊越多唔同嘅顏色咧，就越健康。點解咧？咁因為唔同嘅顏色嘅話咧，有唔同嘅維他命啊，或者 mineral 嚟到幫助我哋身體。所以食蔬菜冇話淨係食綠色嗰隻，就乜嘢顏色茄子啊、番茄啊、嗰啲青椒啊、紅椒啊，乜椒都食啲就會比較好。冇錯啦 ，add colour 即係加啲顏色落去，係啦。譬如啲黑莓啊、藍莓咧，都係好有幫助嘅。非常之好。咁剩翻嘅1/4咧，就係啲比較即係瘦嘅肉，或者蛋白質。咁唔一定肉嘅。咁譬如如果係即係食蔬菜嘅話，咁譬如豆類啊或者豆腐啊嗰啲都有好多蛋白質嘅。咁如果係
肉嘅話咧，就揀啲比較即係瘦嘅啦，譬如白肉、雞肉、火雞肉。咁如果係紅肉、豬肉、牛肉嘅話咧，就揀啲唔好太肥嘅。哦，係，呢個真係好好嘅建議。咁除咗健康飲食啦，仲有咩重要嘅因素咧？咁啊，另外一個好緊要嘅咧，就係要多啲運動啦。咁啊，成年人嚟講咧，就最好咧，每日咧有20至30分鐘嘅運動。咁啊，美國心臟協會咧就建議咧，一個禮拜咧最少150分鐘中度性嘅運動。咁咩為之中度性嘅運動咧？咁即係大家一般人做嘅嘢。咁譬如慢慢行啊，去公園行啊，或者慢慢地踩單車啊，慢慢地游水咧，呢啲屬於好好嘅即係中度性嘅運動。嚇，即係未必話一定要即係跑步啊，即係出晒汗嗰種嘅，但係都要有一定嘅運動量喺度咁樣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唔一定要好劇烈。劇烈嘅話咧，可以做少啲。咁但係我諗即係一般人嚟講咧，中度性嘅運動已經好好噶啦。咁就可以揀啲唔同嘅運動啦。咁譬如一日行路啊，一日去踩單車啊，一日去做 water aerobic， 即係喺泳池入邊做運動啊，或者做瑜伽啊，嗰啲都係好嘅運動嚟嘅。係非常之好嘅建議。咁仲有咩其他？因為有共8樣嘢嘅，應該仲有6個喎。咁如果係食煙嘅話，要戒煙啦，呢個好明顯啦。咁唔單止係香煙，咁啊電子煙都要戒嘅。咁啊，同埋有一樣嘢好少人知道嘅咧，就係瞓得好都好緊要嘅。係啦，因為即係好明顯咧，如果係瞓得唔夠，或者甚至乎瞓得太多嘅話咧，對個心臟都有影響嘅。瞓太多都唔係好事。係啊，瞓得太多都唔係好事嚟㗎嚇。咁最好嘅睡眠咧，就係每晚咧有7至9個鐘，即係有 quality，即係有好質素嘅睡眠咧，咁對個心臟咧係特別好嘅。哦，真係呢個又係好緊要。仲有咩咧？咁我哋講咗4樣啦。咁另外嗰4樣咧係啲指數嚟嘅。咁譬如講緊血壓啦嚇。咁要尤其係你去即係見醫生啊，去見身體檢查嗰陣時咧，留意個血壓嚇。咁如果血壓高嘅話就唔好啦。咁咩為之正常嘅血壓咧？咁而家正常血壓咧係120之下上壓。咁個舒張壓即係下壓咧就係80之下。咁呢個咧就係為之正常嘅血壓啦。咁另外血糖啦嚇，咁即係要保持好正常嘅血糖。咁就唔好食啲太甜啊。或者太過唔健康嘅甜品啊咁嘅嘢。代糖咧會唔會好啲咧？代糖都未必真係好嘅。我就自己嚟講，我就唔係太過中意用代糖嘅咯。係。咁就即係其實呢3樣咧就係指呢個即係三高啦，即係冇錯，高血糖、高血壓同埋膽固醇過高。高膽固醇嚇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仲有冇咧？最後一樣咧就係保持健康嘅體重。咁咩為之正常嘅體重咧，或者健康嘅體重咧？咁一般醫學界嚟講咧，就覺得用呢個 BMI 呢個體重指數咧為之最好。咁呢個咧可以上網計，或者你見醫生嗰陣時咧，佢幫你計。咁亞洲人嚟講咧，就係18.5至到23咧，就係最好嘅range 啦。即係 BMI 18.5到23。咁喺節目結束之前啊，麻煩 Dr. Lee 講講啦。如果大家需要知道更多嘅呢啲資訊咧，喺邊度可以揾到咧？係啦，咁美國心臟協會個網站咧就會有好多呢啲健康嘅資訊嘅。個網站好易記嘅咧，就係 www.heart.org。咁上邊咧有好多對心臟健康嘅資訊咧，可以俾大家參考用嘅。非常多謝Dr. Lee 呢啲真係好好嘅資訊啊！咁所以觀眾朋友咧有任何關於呢個心血管疾病，或者頭先講咗好多呢啲點樣預防啦，同埋個症狀係點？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咧，就記得上呢個 heart.org 嚟查詢。呢個咧就係美國心臟協會嘅 official 嘅網站嚟嘅。咁今日我哋商界中環時間到咗，多謝大家嘅收睇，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